啦，咁歡迎晒咧我哋全球啊所有嘅網民咧，逢禮拜四啊準時嚟到咧梁思浩世界鬼故事嘅藝人篇啊嚇。咁我發覺咧，原來咧好多朋友中意睇我哋藝人篇啊。OK，咁啊亦都即係我多時同啲藝人咧就傾偈啊咁樣話，喂我有睇嗰集啊，阿吳麗珠講啊，阿鐘保羅嗰集咧，哎呀我而家先知道原來佢係咁樣過身㗎喎咁樣。我話係啊，嗱又有小八卦。又有驚嚇，咁啊，亦都有啊羅永嫻咧親自咧開塔羅咧，究竟當日發生啲咩事嚇？咁啊，我既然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我哋原本就諗住做10幾集，係咪？咁加碼嘛？係啦，而家要加碼啦。咁啊，大家既然中意啦 ，OK，咁所以咧就呢個禮拜點解要去錄影俾大家睇咧？因為大家知嘅其實 OK，咁但係錄影咧可以繼續咧俾課金我哋啦，繼續撳嗰啲禮物俾我哋啦，咁啊繼續可以送會員出嚟啦，咁啊繼續做我哋嘅會員啦。今個禮拜咧要有一件事，因為羅永嫻咧要去電視台度拍戲啊，係啊，咁啊唯有就我哋錄影就一就佢啦 ，OK， 係做咩啊？做咩笑啊？咁你係拍新節目啊嘛？咁唔係借得我噶嘛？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就撳下啲課金啦，贊助佢買條靚裙咧，可以咧喺電視台度出現啦，係啊，係咁你知啦，而家佢已經貴為咗即係升咗格咧，咁啊點都要着得靚啲去現場嘅。有冇一份禮物係低胸裝？你想要就真空裝，有孕婦裝都得嘅，你有冇興趣啊 ？OK， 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阿 Tristan 啊，係啊，我哋有冇嘢要交代啊？我哋嚟緊咧就係盂蘭節啦，咁所以就大家就真係要保重，即係可能或者我哋購買一啲嘅噴霧可以看門口咁樣啦，亦都係我哋 eShop 度即刻購買得到嘅。係嘛？但係賣晒未啊？仲有我哋仲有啲貨專登緊如係貨盂蘭節俾大家購買嘅。係嘛 ？OK， 但係真係要快啲買啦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好多人購買大量啊，即係真係佢哋唔係買1、2支，佢哋一買可能係買5支啊咁樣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真係出貨出得好快咧。大家真係如果想買嘅話，你就真係盡快落嚟。咁點解你明呢人點解買5支啊？派俾人咯，係啦，嗱呢個係好少可嘅，即係萬聖節有糖果做禮物啦，跟住去到即係中秋節有月餅做禮物啦，但係鬼節咧就有呢種禮物啦，就係草本，即係可以令到你個氣場咧，即係唔會俾佢哋干擾到噶。咁但係好方便啊嘛！嗱，以前係咪我哋要用碌柚葉？我又首先要揾啲碌柚葉翻嚟，我又要煲水。咁我而家噴一噴，喂，咁啊唔使驚。係，咁所以咧長期斷貨啊嚇，即係有需要嘅話咧，就早啲要訂購啦。好，咁啊今晚咧，我哋究竟請咗邊位嘅朋友上嚟咧？聽一聽介紹先。佢係電台主持兼跨界別嘅創作人，佢喺加拿大中文電台咧入行嘅，之後先後喺新城電台、商業電台同埋香港數碼電台咧都主持過好多嘅節目。除咗做 DJ 咧，佢仲係一位小説家同埋散文作家。而近日佢更加出版咗一本靈幻嘅題材作品，叫做《靈之所悟》，講到佢親身嘅靈異經歷咧，可以話從細個就開始。佢第一次遇到奇幻事件咧，就喺佢小學4年班。當時佢見到已經去世咗嘅爹哋，而再講到最難忘嘅一次咧，就係佢中學嗰陣時經過一個廢屋，見到有人喺度燒溪錢，點知行過去買完嘢之後，唔夠幾分鐘，沿路折返，現場竟然乜都冇晒，連少少灰燼都揾唔到喎。期間佢仲被鬼掹腳添啊！而當時嘅男朋友咧，亦都因為喺呢條路踩單車穿過咗一個人，當場差啲嚇死啦！究竟佢仲有啲咩靈異經歷咧？今晚我哋有請胡海晴阿咪。Hello 海晴 ，Hello 歡迎，係啦。咁我頭先睇晒你啲資料咧，我先知道嗱最近有書出啊嘛，係咪？係出咗一本講一啲自己嘅經歷啦，同埋一啲世界有啲傳聞嘅靈異傳聞咁樣咯。因為嗱如果寫靈異書咧，我諗我係你前輩啦。係一定係啦，我第一次出就係我之前寫愛情小説嘅。係嘛？係。但係咁得意寫愛情小説轉咗寫靈異書嘅？嗱，因為我做電台其實主要做2類型節目啦，因為有一段時間我都係做一啲烽煙，即係解答人哋感情問題嗰啲。但係同時我都做恐怖熱線嘅。即係兩樣，但係我以前就一路都唔係太想寫靈異嘅嘢，因為戀愛腦啊嘛，嗰個年紀都係想寫愛情嘅嘢多啲。咁而家戀愛腦刪咗啦。
啦，咁就可以寫翻啲靈異題材咯。但係你啲靈異題材係啲真實個案嚟嘅？有啲就係即係我會問，因為我好多家人同埋朋友都唔喺香港嘅，即係各地有啲大家未必有睇過嘅一啲靈異傳聞，咁然後我會講少少我自己嘅親身經歷，即係有啲乜嘢可以 relate 到嗰啲事咧咁樣咯。係，因為嗱，我就大家都知㗎啦，其實因為後期我好多人呢個我冇講過啦，咁你知即係既然你出書咧，咁我就可以講少少關於即係寫書嘅一啲嘢啦。你都出書㗎，係啊，你知唔知㗎？你知唔知㗎？呢啲出版社去揾一個作者出書，咁我哋有叫做寫稿費啦，OK，咁就亦都有嗰本書嘅分成費啦，OK，係啦，分成費啦，咁 OK，咁。其實我嗰段時間咧幫咗幾個出版社出書啦，咁我分成費好高嘅 ，OK， 即係都係如果喺嗰個年代裏邊係算高嘅，分31、22好高嘅，係啦，好高嘅，好高。一般嚟講係分5嘅啫，係我知道，分5啦、7啦、10嘅啫 ，OK。咁但係因為我嘅靈異書非常好賣，咁就可以即係同佢哋可以拗數分得比較多啲。後期咧好得意啦，因為我有個小嘅心願啊 ，OK， 小心願我中意寫散文啊，即係我中意寫散文同埋我中意做曲譜啊。哦，呢個我睇唔出喎。係咯。咁但係散文其實係唔好賣噶嘛，曲譜都唔好賣嘅 ，OK，因為靈異書咧係講緊係可以賣1萬本、2萬本、4萬本㗎，咁所以佢哋紙嚟嘅啫，即係。佢哋嘅賺嘅錢係比較多嘅，咁我後期就係啦，唉，咁算啦，我分少啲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出散文啊、曲譜啊咁？佢話咁啊，但係蝕本喎呢啲，喂，即係嗱，呢個係出版社啲即係小貼士啦。佢話我話咁啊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寫2本靈異書，你俾我出1本搭波葱啊，搭波葱，你就蝕1本俾我啦咁。咁後期佢哋計嗰條數，原來散文啊、曲譜係真係蝕得好緊要。佢話我願意幫你繼續出靈異書，但係就唔可以再出。閂咗你門啦！即刻曲譜冇啦。個對比係幾多？嗱，我你知我係好直話直説嘅人嚟嘅 ，OK， 即係好直話直説嘅。咁大家而家去圖書館都會睇到我啲散文嘅，因為散文就可以入圖書館，咁 OK。嗱，譬如簡單啲嚟講，一本靈異書可以賣3萬本，可以賣6版，即係5100版賣6版啦 ，OK。但係散文或者呢啲咧，只可以賣到1版嘅啫，5000都好問嘅已經。嗱，差好遠喎！咁對於佢哋嚟講，梗係生金蛋，你有咩理由突然間生黑金蛋？你話突然間即係你拍鹹片揾錢，我着翻件衫得唔得啊？咁你繼續拍鹹片啦咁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啲人中意睇我嘅節目，就係我好中意將一啲真實嘅事話俾大家聽啦。咁你要加油啦 ，OK， 係啦，知道你要加油繼續寫啦，係啦 ，OK。好，咁啊，先同我哋分享一個你覺得即係最震撼嘅靈異故事先啦。我諗係因為細個嘅時候，我都有懷疑自己唔知係咪即係見到一啲人哋見唔到嘅嘢啦。因為好似我講嘅，人哋都唔信我喎，即係啲同學，即係同好熟嘅同學，可能我會講話，咦，我頭先好似見到啲咩喎？咁佢哋就話，你講大話點樣嗰啲？咁我都有懷疑，係點樣咧？因為以前你知道電視台都會有啲嗰啲鬼嘅節目啦，跟住都會有啲靈異嘅劇集啦，即係而家比較少啲啦。咁我都有少少對呢樣嘢嘅認知嘅，咁我就一路都唔肯定係咪咁樣。咁啊，直至因為我爸爸，我好細個嘅時候佢已經過咗身啦。咁我公公婆婆咧，其實就喺元朗一個好偏僻嘅地方開農場嘅。咁個農場咧好大啦。咁我逢親放暑假都會入去住嘅，即係放完暑假先會翻出市區翻學咁樣嘅。咁個農場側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山嘅。咁嗰個山咧係一定要經過我哋個農場先可以行到去嘅，唔係人會行嘅地方。但係好多村民，啲祖先啊，啲先人都會葬喺嗰個山度嘅，冇正式嘅墓碑嘅，可能佢哋會有啲塔喺度啊，咁樣嗰啲金塔，係啦，金塔喺度啊咁樣嘅，咁所以每逢啲即係譬如清明嗰啲時間啊，其
其他啲村民就會經過我哋公公婆婆屋企，跟住大家都好熟噶啦，咁就上嗰個山。咁嗰度咧平時就雜草叢生嘅，你係大山嘅時候，佢哋先攞啲鐮刀去即係令到你有條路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細個即係屋企人都講咗，叫我哋唔好去嗰度，咁啊梗係唔理啦，冇人知嗰陣時，梗係即係幾數上去啦。咁因為我爺爺都係喺嗰條村嗰度開農場嘅，咁所以我父母先認識到啦。咁我就有兩個堂妹，直情住喺嗰條村嘅，咁我哋一到暑假就一齊玩啦。咁我哋梗係睺個個都忙緊啊，喺度做緊自己嘢嘅時候，我哋就數上去嗰個山嗰度啦。咁我爸爸當時都係撞喺嗰度嘅，後期就唔係啦。咁啊初頭都係撞喺嗰度，咁條路都幾崎嶇嘅。咁所以我哋去嘅時候就係啲草好高嘅時候，咁我哋又矮啦。咁跟住總之有一次就上去玩嘅時候，我就突然間踩到啲嘢硬嘅嘢，凹凸凸嘅嘢，跟住後尾我一睇咧係骨嚟嘅。人嘅骨。但係我唔知道係咩嘅骨，總之都幾大堆嘅骨。咁樣其實係咪啲金塔穿咗窿打爛咗？但係嗰個位係冇金塔，因為嗰個位係行入去比較冇咁入嘅地方，啲金塔係入啲嘅。嗱，你首先要明啦，我先海晴我都簡單啲啦。譬如有陣時咧，我哋啲求助者都會求助我哋，即係話點解突然間會有啲骨？嗱，第一而家啲雨咁大。如果佢個塔係已經爛咗嘅話，佢水一衝出去，其實啲骨就跟住啲水就衝出去㗎啦，係啦，其實幾遠都去到嘅，所以要執翻咧，其實有啲難嘅。咁即係嗱，咁所以我成日都話佢哋一年春秋二祭去睇下自己屋企啲先人啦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日報夢俾你聽啦，我支離破碎啊！好多時啲求助都係咁樣啦。OK， 好，我話俾你聽，有機會衝出嚟嘅係。係啦，咁我唔知係人定係動物，不過都多嘅嗰堆嘢。跟住一踩到，哇，好驚啊咁樣，但係梗係一定唔會話俾大人聽啦，就一定唔講啦。咁啊，都係喺嗰個暑假嘅時候啦。咁我就有一晚，我以為自己發夢嚇，我以為自己發夢，因為我喺瞓覺嗰間房間屋裏面，我要行去嗰個山咧，都有一條路嘅。即係如果要行到我爸爸個墳嗰個位咧，差唔多起碼都要廿幾分鐘啦，先行到去嘅。仲要咁多草啦，咁黑啦，咁樣冇燈嘅嗰度完全。咁啊，跟住我就以為自己發夢，我嘅記憶就係我發夢。跟住我行出咗嗰間屋，跟住我望一望個鐘，點幾鐘凌晨咁樣。咁我就唔知點解喎，好似控制唔到自己咁，就行鬼咗去嗰個山度喎，一個人行去嗰個山度。咁我就一路行，就向住我爸爸嗰個墳嗰度行。咁跟住行到某一個位咧，其實我爸爸個墳個位咧，你係要上一個斜嘅路嘅，嗰度唔係路嚟，not even係路，係泥嚟嘅。如果平時我同大人去咧，佢哋會上咗去先，佢哋會擺堂梯啦，跟住上咗去，跟住就拉我上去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嗰一刻喺個夢裡面咧，當然冇梯啦。咁我就喺度爬咁樣就走上我爸爸個墳嗰度，唔知做乜。突然間就喺嗰刻有一個女人啊，有一個長頭髮，着住成身橙色嘅，我仲記得，一橙色長裙嘅女人，係一個都有少少距離嘅，望到即係 suppose 你應該見唔到嘅，因為咁黑啊嘛。但係總之喺個夢裏面，我係見到嘅，好似佢零零舍舍，佢嗰個位係光啲嘅，其他位就好黑嘅。然後佢個樣咧恐怖嘅，即係有啲唔友善嘅樣子啦。我都未來得切驚，佢好似踩滑板咁，唰一聲就出現咗我前面。跟住我極驚，好驚。然後突然間，我爸爸唔知喺邊度就出現咗啦，仲要好靚仔咁，即係好似着晒老西咁，好靚仔咁樣就，佢就一出現咗，佢就盯住嗰個女人，佢冇講嘢嘅。跟住我好驚啦，慌亂中其實我係跣咗落去嗰個斜嗰個位度。咁然後我爸爸出現咗之後咧，嗰個女人就唔見咗啦。OK，係啦，個女人就消失咗啦。咁我爸爸係望住我，即係點頭微笑，冇講嘢㗎。咁我就已經冇印象啦。今日到我醒返之後咧，第二日我就以為自己發惡夢啦，好驚啦，都驚啊！諗返起嗰個夢，跟住一起咗身，着短褲嘛，夏天嚟㗎嘛，就發現自己嘅膝頭係損咗啦，我本身係冇損㗎啦，有一啲嗰啲刮痕，然後就有泥喺隻腳度。咁我就知道我係真係出過去，我唔係發夢。咁嗰一刻我就肯定我係真係見到人哋見唔到嘅嘢，儘管我所有同學都話我講大話。咁我就知咯，但係我當時嘅我咧
一時時嘅啫喎，即係唔係話好似人哋無時無刻都見到，係越大越多，係啦。咁嗰一次就係我比較難忘，因為我真係好驚啦，同埋其實我第二朝見到嗰啲咁樣嘅傷痕咧，我都要即刻將佢毀滅，即係我唔想俾大人睇到，我唔想解釋，因為我仍然都係覺得冇人會信我嘅。咁嗰次我就好難忘，但係我覺得我爸爸好似保護咗我，都有咁樣嘅感覺。你想唔想聽下究竟嗱？因為我始終做咗靈異節目啦，做咗超過即係接近30年啦已經，所以處理嘅事好多，亦都幫咗好多人。咁但係咧，我聽完你呢個故事咧，我有另一個嘅睇法。好，我有另一個睇法。但係先聽阿羅穎咧，佢幫你即刻開塔羅咧，究竟當日你發生咩事啦？嗱，我咧好明白你心情嘅，因為我哋小時候都有見過啲靈異嘢啦。我哋細路仔小學嘅時候見靈異嘢咧係最寂寞嘅，因為咧好似嗰個特別嘅世界係你自己咁，同人哋講人哋又唔明，但係當時自己係好深刻嘅感受都好記得啊。咁我想話海晴咧，阿爸爸咧就保護住你嘅，其實咧仲有好多事發生咗嘅，但係咧你唔記得咗，係啦，你唔記得嘅原因係爸爸令到你唔記得，所以你甚至乎點樣返屋企啦，點解起身隻腳嚟啦，點解你覺得自己發夢啦，係佢令到你唔記得嘅。咁喺嗰件事裏邊咧，你細個遇到靈異事件咧，似乎係爭執事件，咁即係話你同個靈體咧係有爭執嘅，咁所以就唔知道會唔會細路仔時候頑皮曳咧，其實有冇得罪過啦，或者有冇踩到過啦，或者有冇做一啲其實你唔記得係咪掟石頭掟爛金，唔知，但係感覺上咧就係話一個好開心嘅細路仔唔小心做咗一啲嘢，就得罪咗人啦，係爭執，爸爸為咗保護你防護啦，呢度寫咗啦，優勢啦，爸爸啦，就係用佢嘅能耐。令到你冇咗呢個重擔壓力，因為呢樣嘢只要你記得嘅話，你就會有無比嘅焦慮咯。佢用愛與關懷去保護你，所以咧係你以為你自己發緊夢，甚至乎你點樣翻屋企你都唔記得咗，一啲印象都冇。呢個咧就係我覺得羅穎個塔羅咧係非常之厲害嘅。就我想同阿海晴講咧，我聽你嘅故事嗰時咧，其實你最先去玩啊，即係最先同啲同學去玩啊，同啲即係堂兄弟姊妹玩嗰時咧。其實你哋唔覺意，即係你話踩到骨覺得你係唔覺意真係去冒犯咗一啲即係佢哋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成日話佢哋咧，即係嗰啲嘅靈體咧，都有好人，同人一樣係有脾氣嘅。佢哋有啲係冇乜嘢嘅啫，即係有啲咧就係你得罪咗佢咧，佢就嚟搞你啦。係。因為其實喺佢哋嘅世界好悶嘅，佢搞你亦都唔花佢時間嘅，即係因為佢都好悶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嚟搞你咯咁。咁但係就係咁啦。佢好想搞你之際咧，你爸爸出現啦，就幫你去解決咗件事啦咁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當時識你嘅話咧，我就會叫你。因為你爸爸嗱過咗身啦，咁我哋就叫祖先，即係我哋點解成日要去拜祖先？又或者有啲人咧，譬如冇乜運行咧，就要借助祖先嘅力幫自己去即係解決一啲問題啦。其實當時如果你識我嘅話，我就會叫你咧，咦，你爸爸幫咗你喎，你快啲去拜祖先，唔係淨係拜你阿爸。嗱，祖先係咁樣拜嘅，你阿爸上邊仲有阿爸嘅，即係拜翻佢嗰條線嘅嗰啲祖先一路咁拜上去，咁咧就亦都可以借祖先嘅力咧，令到你個運開咯。嗱，我送咗呢樣嘢俾你咧，其實有陣時，如果假設我唔知幾多年啦，假設你爸爸如果仲未去輪迴啊，仲未係咩咧？佢願意保護你嘅，佢亦都願意去幫你嘅。如果有陣時你運氣唔好或者想解決唔到啲嘢咧，其實你可以去拜山同爸爸講。咁呢個我哋就叫借祖先嘅力啊，係啦，我哋叫祖先業力啊，即係所以你咪啲人話我哋借祖先業力乜乜乜就係呢啲啦。咁阿海晴嘅呢一個咧就令我諗翻有一日就真係一個幾奇怪嘅事，你知阿 Tristan 佢哋都知嘅，我成日去街咧坐喺度咧，係3、5、7刻都有啲人過嚟。我哋張台度，村長難得見到你啊！咁我話係咩事幫到你咁咧？佢就直頭會坐埋嚟我張台度嘅。
佢就好似睇街症咁樣，我覺得。咁我話哦，佢第一句一定話阻唔阻你啊？我其實想講阻嘅，但係已經坐低咗。但係佢已經坐低咗啦。係 OK，咁我好啦，你講啦，一陣間 OK 嘅，即係我通常都咁好禮貌你都要幫佢嘅一陣間都 OK。你即係 Tristan 佢哋成日都見到呢啲嘅 OK。咁我哋講嚟聽下啦。村長，我發咗個好奇怪嘅夢啊！咁啦，OK。我心諗吓，好奇怪嘅夢，你發個夢你嚟揾我，我好唔得閒。解夢師喎，係咪？解夢師啊，係啦，OK。但係個夢好得意，我聽完之後咧，我真係要幫佢。佢話我好少會發到啲夢咧，係點咧？醒咗之後咧，全個身係濕晒，即係佢話太真實，同埋太恐怖，咁佢話咧，佢話突然間咧，佢個屋企個工人，佢頭頭想問我係咪佢工人落佢降頭，即係佢嚟揾我佢係以為佢個工人落佢降頭嘅。佢話我工人突然間個夢裏邊咧就拖住我隻手，就帶咗我個地方，一去到嗰度咧，全部都外國人嚟嘅，就冇中國人嘅咁。跟住咧，我突然間轉頭就話就想問個工人啦，你帶我嚟做乜嘢啊？咁就擰轉就唔見咗工人啦。咁跟住咧就突然之間有個外國人咧行埋嚟，跟住咧就同我講咁樣，我好慘啊！點，跟住咧就我咩咁啊，就好傷心。跟住咧就話拖住佢，跟住就噗一聲，跟住就突然間就翻嚟啦。跟住你知佢第一個反應就係佢話我係咪俾我個工人落咗我降頭啊？我話我睇個夢同你哋睇好唔同，因為我修行嘅，我聽你哋講嘢嗰時咧，我就會用我修行嘅力咧去睇下你個夢裏邊發生咩事。咁我就話我唔覺得係一件壞事，亦都唔關你工人事。即係唔好賴你工人，我直接我就問啦，你工人未照顧你之前，有冇照顧啲老人家㗎？因為好多時啲工人姐姐係負責照顧啲老人家咁。佢話有啊，佢原本就照顧佢個老爺嘅，即係老爺嘅。咁我話佢照顧個老爺，咁你老爺咧？老爺咩啊？身體好差啊！咁跟住咧就入咗老人院啊！咁跟住我哋就耐唔耐去探下佢咯。咁啊成日都會煲啲嘢俾佢食啊咁咯。哇哦 OK， 但係點解會係外國人啊？咁問我 OK， 佢話咁我就問啦，好簡單嗱，我話我如果以下落嚟嘅內容咧會得罪咗你咧，唔好意思，即係我係一個冇種族嘅，即係我係宗教大同同種族大同嘅人嚟嘅。我話你去問下你嘅老爺，佢係唔係100%中國人？咁佢話嚇，佢中國人樣嘅喎，中國人樣都可以唔係中國人㗎。OK， 問啦，咁佢即刻喺我面前打電話啦。老爺咩咁啊？哎呀！村長你好厲害啊！原來我老爺唔係中國人嚟㗎咁。咁我話你點樣做人哋屋企人㗎？你老爺係咩人你都唔知嘅。咁佢係咯，原來我老爺唔係有唔知咩1/4係荷蘭人咁。咁如果佢1/4荷蘭人，佢唔係中國人啦。真㗎，佢已經唔係中國人嚟㗎啦。仲要睇嗰1/4係直屬邊上面1/4喎。如果係父系嘅1/4咧，佢根本係荷蘭人添。係咪？即係母系就更加即係疏啲啦，但係父系就一定係直屬啦。我話咁啦，我話如無意外嘅話，你而家快啲走，快啲去老人院睇你老爺。我估你老爺咧呢3日之內就會死㗎啦。咁佢嚇點解啊？我個夢裏邊就係個工人話俾你聽。阿爺爺出事啊！你而家快啲去理下佢啦，即係就帶你去嗰度啊！咁佢話唔係，我見嗰啲我，咁佢要令你明係邊個有事嘛？咁你唔知你老爺係外國人嚟啫，咁啊佢係真係外國人嗎？咁好啊，村長，好啦，點解我成日咧嗰啲節目會收到咁多課金咧？跟住佢哋
就會俾阿村長啊，我嗰日就喺茶餐廳見到你嗰個，我老爺真係死咗啦咁。即係就係咁啦，每一個夢，尤其是係嗰啲頭先你講啦，瞓醒咗似真似假，好似好真，但係全個身又驚到濕晒咧，呢啲夢就要解嘅。平時嗰啲夢唔使解，咁多嘢解邊度解得咁多啫？真㗎，不如頭先海晴嗰啲要解嘅，係要解夢嘅。所以我哋同咪講咗咯，你爹哋一直保護你咯，係啊，真㗎。你有冇咩㗎？盂蘭節而家盂蘭節喎，你有冇去拜下爸爸㗎？有個3時5刻都去。係去多啲，咁啊，亦都係咁啦，即係每年都係㗎啦。呢個盂蘭節裏邊咧，我哋咧呢條頻道裏邊咧，亦都同即係筲箕灣嗰邊咧，就做咗個盂蘭盛會嘅。係咪想睇下啲即係精彩嗰啲嘅即係花絮啊、安排啊、所有嘢啦？好，呢個時間咧，馬上睇下，跟住轉頭翻嚟咧，我哋繼續同海晴傾偈。你有冇發覺每年一到農曆7月，香港嘅氣氛就會有少少唔同？街坊之間開始講起盂蘭，有啲人會去拜神、上香，亦都有人會特登去睇盂蘭盛會。對唔少香港人嚟講，盂蘭其實已經係我哋生活入邊一個好熟悉嘅節日。今年2026年第83屆廣府盂蘭盛會將會喺筲箕灣舉行，由筲箕灣南安坊坊眾會主辦，於2026年8月14日至17日，一連4日喺筲箕灣愛秩序灣遊樂場舉行。而梁思浩世界鬼故事 YouTube 頻道今年亦都會繼續第2年全力宣傳協辦。盂蘭盛會唔單止係講鬼、講靈異，更加係我哋對先人、對無形眾生嘅尊重，亦係一份流傳至今嘅香港民間文化。如果你對民間信仰、傳統文化有興趣，或者想親身感受一下盂蘭盛會嘅氣氛，就記住嚟筲箕灣支持。梁思浩世界鬼故事邀請大家一齊支持盂蘭文化，支持香港傳統，守護呢份珍貴嘅文化傳承。我哋筲箕灣見。哇！嗱，我諗可以相信係全香港咧最大型嘅一個嘅叫附薦棚啦，即係舊年嗰個咧都已經震撼咗全香港啦，今年呢個再大咗啲啦。咁啊係咯，咁啊每年嘅附薦位啦，但係等於一樣啦。嗱，大家唔好難為我啲同事啦，難為啦用係啦，即係有。盂蘭嘅附薦位咧，如果我一開口咧要訂嗰時就真係要訂㗎啦，因為今次咧係10日已經爆晒啦，咁就變咗出年咧可能再快啲啫。我開口唔該，大家就真係要訂啦。OK，好，咁啊繼續同阿海晴傾偈啦。好，仲有啲咩你覺得要同阿村長分享嗰啲靈異經歷啊？嗱，我做咗咁多年咧，你要攞個猛料嚟俾我聽下先。我細個嗰時其實驚啲啦，即係而家大個咗就好似好多嘢都冇乜特別啦，都係上下啦咁。咁我中學嘅時候咧，就屋企搬咗去上水嘅，就係一個即係私樓嚟㗎啦咁樣。咁但係嗰陣時其實就冇而家咁多人係啦，相對地。咁喺我屋企嘅對面馬路咧，就有條單車徑嘅。咁都有啲屋苑喺度嘅，但係屋苑嘅再過少少咧，就係有一啲好似村屋，亦都有啲好似石屋咁樣，即係唔知寫1930幾年、1920幾年嗰啲咁樣啦。咁就我有時就會行過對面馬路，然後行嗰條單車徑嘅側邊行人路咧，就會落一個嗰啲行人隧道，然後過去對面超級市場買雪糕嗰啲咁樣嘅嘢嘅，即係我都會咁樣自己行下嘅，因為佢嗰度搭車又太近啊嘛。咁啊，有時我又唔想踩單車，咁我就會步行啦。咁啊，有一日就我又行去嗰度啦，咁嗰度好靜嘅。咁我臨差唔多落去嗰條行人隧道之前咧，就有一間廢屋嘅。咁嗰間廢屋一路都喺度噶啦，從來冇見過人喺嗰度出入嘅，即係你望落去都係好荒廢咁啦。咁嗰間石屋嘅出面咧就有個鐵絲網咁樣嘅嘢噶啦，咁所以應該係入唔到去嘅。咁當我一經過嘅時候咧，就有幾個人，好似5個人，佢哋着晒校服。就踎晒校服啊嘛，即係校服，校服係啦。咁啊踎晒喺度，圍住一個火盤咁喺度燒溪錢。咁呢好古怪㗎啦，係咪？又唔係乜嘢時節，跟住平時嗰間屋又冇人，無啦啦喺間屋出面，咁喺度燒溪錢，我已經有少少驚㗎啦，因為嗰陣時其實都偏向細膽嘅。咁啊跟住就自己移過少少咁啊，即係快步行去嗰度買嘢。但係其實我行嗰過程係好快嘅啫。真係講緊5分鐘內嘅事啦，咁佢嗰
陣我睇到佢哋就真係燒到火紅火綠，非常之真實㗎，即係你一啲都唔覺得佢係有啲乜嘢好虛啊，或者半透明嗰啲，好真實好真實。但我見唔到佢哋個樣嘅，因為全部都係咁樣，即係對住嗰個盤咁樣嘅，咁樣急急腳啦，我已經有少少驚啦，跟住就快脆買完我就又沿翻嗰條隧道上嚟，咁點知咧，我差唔多上到去，仲爭幾步嘅啫，我突然間咧有嘢掹咗我其中一隻腳。咁但係嗰度係超靜㗎嘛，完全冇人㗎嘛。咁我嗰陣時著住嗰啲鞋咧係有啲綁帶咁嘅嘢嘅，你直情 feel 到好似有嘢掹你嗰條帶啊，因為係後面綁嘅，有嘢掹住，咁好驚啦，下意識又唔知係咪自己踩到，即係另外冇嘢嘅喎，但係就係隻腳棘住咁樣，係啦，咁樣掙扎咗一陣。就喐翻，就已經好個心即刻 relate 到頭先嗰個咁樣嘅燒梯前啦，個心已經好驚㗎啦。咁心諗死啦，要經過嗰度，我要落翻去行第二邊定係點啦？算啦，我都上到嚟咯。咁咪快步諗住跑過去嗰度咯。點知一跑冇晒，頭先見到嗰啲人完全冇晒，乜都冇。咁你就算真係咁快執好嘢走，點都有少少灰啩，一丁都冇。嗰條街係乾淨到不知得了，咁我就好難收喎！你燒到咁冇乜可能咯，係啦，冇乜可能嘅，一滴灰都冇。同埋你平時如果你燒完啲溪錢都會有啲燒唔晒噶嘛，點都會有少少嘅係嘛？少少都冇，咁我就都知道誒賴咗嘢啦咁樣。咁咧嗰條路咧，其實成日行嘅時候都唔舒服噶啦，即係完全冇人氣嘅，陰風陣陣咁樣。咁嗰陣時我就有個男朋友啦，即係我而家老公啦。咁就佢都係住上水嘅，佢就住另外一邊啦，即係我買嘢嗰邊啦。咁佢就有時會踩單車嚟揾我嘅，但係佢完全唔係會見到嘢嗰啲人嚟㗎嚇，完全唔係，佢係完全冇呢啲體質嘅。咁有一日佢夜晚踩單車過嚟我屋企揾我喎，跟住咧我一開門見到佢咧青晒喎塊面，面青口唇白，個樣直情係唔尋常嘅。咁我問佢咩事啊？佢話冇嘢，死都唔講嘅。咁我冇嘢啊。我話咁你係我當佢唔舒服啦，講話你入我房唞一陣先，因為我睇緊卡通片啊，唔得閒。夜晚黑睇緊《蠟筆小新》，咁我睇完成日唔理佢，即係一路冇出過嚟喎，都古怪噶啦。咁啊跟住我睇完電視再入去見到佢咧，哇好似仲差咗喎。咁我問究竟咩事啊咁樣，咁佢就話頭先踩單車嚟揾我嘅時候都係嗰條路啊嚇，但係燒溪前嗰單嘢我冇同佢講過嘅，因為我以前係習慣唔會同人講呢啲嘢嘅。佢就話頭先佢踩單車嘅時候，又係經過嗰間屋附近，佢突然間因為佢踩單車都好快下嘅，突然間見到有個女人喺佢前面，唔知喺邊度衝出嚟嘅。咁佢好驚，但係咧佢已經係收掣不及啦，同埋佢有扭少少嘅，但係都扭唔落，就準備撞埋去。點知一撞嗰下佢就穿過咗去。咁佢就好驚，同埋之後佢就真係病啦，病咗成個禮拜，又發燒又成咁樣。咁嗰度就係比較令我驚嘅，所以之後咧我就已經冇再行嗰條路啦，寧願搭一個站巴士都唔再行嗰度啦。嗰個區域係咪大概係邊區啊？上水區。係我聽完海晴呢個咧，我有另一種嘅解釋啦，又或者希望大家，因為你知道啦，我哋而家即係城鄉鎮呢三個字啦，即係城市啦。鄉下啦，就一啲鎮啦咁城鄉鎮咧，其實好多時都係由鄉變為城市啦。咁但係佢裏邊有啲習俗咧，又或者大家都會忘記咗啦。即係我好簡單，我先講咗啦。我細個，因為我每年都要翻鄉下住嘅，OK。咁所以我係好習慣係鄉下嘅生活嘅。咁頭先海晴有3樣嘢，其實當日咧，如果佢識我咧，我就會教佢咁做咧。就對佢會好啲，但係先聽咗阿羅穎咧解釋究竟佢當日發生咩事先咯。直接咧呢個就好直接啦，佢係好清晰嘅答案啦。你或者男朋友見到嗰件事咧，係一個俾人排擠嘅女仔遇到感情背叛嘅受害者，即係自殺嘅人嚟嘅。咁佢嘅原因應該係俾人欺凌啦。咁佢俾人欺凌嘅原因就係感情背叛啦，即係可能係啲女仔爭風呷醋啊，跟住佢惹上咗禍，俾人欺凌啊，跟住睇唔開嘅，係啦，咁就係遇到一個咁樣嘅暈啦，所以佢就係嗰個叫做會引人注意，即係佢要引人注意嘅，例如你見到，譬如你見到去嘅時候，見到佢哋學生燒衣，翻嚟嘅時候佢掹你隻腳，
跟住好啦，你都唔理佢走咗，咁咪到你男朋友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感覺上係咁嘅。嗱呢樣嘢咧就海晴就會明啦，尤其是你如果譬如住喺一啲荒郊嘅地方啦，因為我都係住喺荒郊嘅地方啦，咁我就好尊重佢哋原有嘅鄉下人嘅，即係其實佢哋住得耐過我哋嘅，即係個原有鄉下人啦。咁佢哋一定有佢哋嘅規矩嘅，特別是嗱先講咗啦，如果見到啲人真係喺度做緊喪事，因為我哋城鄉啊，鄉係可以依翻佢哋嘅習俗，佢哋唔使去殯儀館㗎。哦，佢哋真係就咁喺嗰個街邊度做㗎咋，即係好多時我都會嘅，譬如我揸車，咦，即係見到嗰啲棺材擺晒出嚟啊，咁啊，即係喺啲祠堂度就咁喺度做咧，咁我都會專登落車，嗱呢個係一個禮貌嚟嘅，我會落車向嗰個死者嗰個公，跟住可能我睇下我身上面有冇一啲嘢，咁有陣時有白色嘅信封，有時冇啦，冇咧我都會經過咧擺低一啲嘅白金俾佢哋嘅咁。其實好多時啲鄉下人咧見到我，佢阿村長經過佢擺低咗錢咧，因為你見到人哋嘅呢啲喪事咧，其實都要對嗰個先人，即係你唔識佢都要有敬意嘅，即係因為佢始終走咗啦，咁我就會鞠個躬咁，跟住行埋去咁啊節哀咁，即係因為我哋住喺例如譬如頭先講啦上水啦、粉嶺啦，譬如我西貢嗰邊啦，咁就好多時都會係喺啲街嗰度，即係就咁喺一個地方就出殯噶啦。第二呢個就真係教大家啦，如果唔想運氣差嚇，以前有呢句説話已經大家忘記咗噶啦。OK。如果見到有人出殯，又或咧前陣子搞到好大件事㗎，真係好大件事，上晒新聞㗎。見到人哋出殯，見到人哋着晒校服，即係做緊喪事嘅話咧，我哋係要讓俾人㗎。迴避，讓啊，係死者為大，即係成件事嚟計咧，就係個死者係最大，死者為大。譬如佢霸住條路又好咩都好咧，你都要讓佢咯，因為佢要出咯。即係唔好同佢有爭拗，因為爭拗咗之後咧，你好蝕底嘅。除咗你冇人會幫你，因為始終死者為大。第二就係你個運氣會落㗎。你千祈唔好同死嗰個去拗，OK？所以以前咧，尤其是呢啲，譬如頭先海晴見到啦，有人喺度燒嘢咩咁咧，我就會選擇。如果我真係要行呢條路嘅話咧，我諗一諗，停一停，我可唔可以兜路行？都唔過佢條路，因為係啦，因為死者為大啦。第二嗱，教埋大家啦，如果棺材車經過咧，你望一望入邊有冇棺材，嗱冇佢就只係一個普通車嚟嘅啫。但係有咧，千祈唔好過佢頭啊嚇，因為佢哋比較慢㗎。真係唔好過佢頭。嗱，OK。如果架棺材車泊埋一邊讓你就得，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千祈唔好過。跟住咧，因為以前咧，你上翻網咧就睇到嘅，啲人就話啦：哇，你唔係嘛？死唔切啊！人哋死嗰個都咁，你死唔切，你咪快過佢啊咁，唔得㗎。即係呢個係個禮，即係對一個先人嘅一個禮貌嚟嘅。即係佢都走咗啦，咁所以乜嘢都係佢最大。即係乜嘢都係佢最大啦，即係咩都係佢啦。OK，好咁啊，所以頭先咧第三，如無意外咧，你嗰個咧就應該係啲城鄉咧改路啊整嘢咧，冇人搞掂佢嗰個下邊嗰壇嘢啊，應該攞咗佢條路嚟用啊。咁所以佢哋想通知你哋有人，譬如我呢啲咁嘅，你知我成日都有求助過噶嘛，我就會同佢哋講啦，嗱條路就係本身係佢嘅，可能下邊嗰墳嚟嘅。咁我話你哋都變咗新市鎮，係啊，因為城鄉鎮啊嘛，即係由鄉變為一個城市，就變為一個即係咁樣，咪你真係下邊好多人哋撞咗度嘅。咦，真人真事喎！我阿爺喎真喎，我阿爺阿嫲咧就係我記得細個拜山要上山㗎。係。咁樣咧就係佢用500蚊當時從村長買一笪地，咁嗰個契咧只係一張紙啫，寫咗呢個你係你啦。咁後尾咧就發展商發展，咁佢咧就係特登圍住嗰個山，就變咗私人屋苑。你唔係嗰個住客冇得入。
咁我阿爺阿嫲就自此變咗呢一個嘅荒墳。係啊，冇得入去㗎啦。咁因為嗰張紙其實唔係政府出俾你㗎嘛，係只係撩嘅啫嘛。你唔可以做一個真係代表係你㗎嘛笪地。咁所以就係所以香港好多呢啲地方係冇咗啦。真係㗎。咁我亦都可以幫你，亦都可以同政府申請嘅遷墳咯，遷墳咯，因為你上唔到去啦嘛，就可以遷咯。咁呢個就係而家城鄉鎮好多呢啲問題嘅，我亦都解決咗好多。因為點解咁多人嚟揾我啫？我解決啦，跟住我幫你打俾政府啦，解決啦。哦，得，你一定要俾佢位佢啦，大佬，人哋世代咧都會，你而家霸咗人個地方，你仲出聲咁，所以好多時我都會處理呢啲嘢咯，真係我好多時都處理呢啲嘢㗎，係啦。咁所以下次如果你再見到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八卦或者肯幫佢哋咧，咁你就行埋去，既然有緣，我見到你哋，係咪你哋？我就會問嘅，係咪你係住喺下邊啊？係咪而家咩啊？不如幫你搬啦咁咯。咁因為佢又搬唔喐噶啦，咁唯有搬佢個魂魄去第度咯，幫佢上位啊！我哋叫幫佢上一個位啊，咁咯。明白。咁就變咗佢有笪地方住咯。OK，好，誒。哇！你知唔知？我一講呢啲咧，實在太多個案，我有排同阿海晴講啊。嗱，其實咧點解咧？好多時咧，會員咧都會揾我噶啦，因為我哋每一個月啊，個月尾啊，星期四啊，都係會員嘅專屬頻道啊嘛。咁亦都多謝大家啦。我哋嘅付費會員咧，我成日都唔敢講呢一句嘅，即係我驚太過唔係幾好啦。如果付費嘅會員咧，我哋都應該係 YouTube 香港嘅頻道裏邊咧。三甲啦以來啦，我成日都唔敢講嗰個字㗎，佢好似唔係幾好意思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會做付費會員咧？點解我哋有咁多會員咧？除咗每個月可以揾到我哋幫手之外，仲可以有一啲叫獨家嘅會員專屬片段嚇。咁啊，究竟咧有幾多會員專屬片段睇啦？同埋點解你哋要做會員咧？好，馬上睇下我哋嘅片先。我哋兩個已經係住最頂層，點解仲有人行樓梯嘅？盂蘭節啊，會唔會真係有鬼啊嗱？呢個細路仔一腳咧就引冧咗呢個冥強筒，嗰啲有火嘅灰咧飛到周圍都係，不停咁聽到對面屋喺度尖叫，細路仔喺度呼喊，好快就聽到救護車嘅聲音。各位大哥大姐，細路仔唔識世界啊，希望你哋唔好搞佢啦。嗱，明白晒點解要做會員啦？會員有專屬片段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咧，每個月嘅月尾咧，亦都可以揾我哋呢有個叫會員嘅答問嘅時間啊嚇。好，咁啊繼續聽下海晴咧，你嘅親身靈異經歷啦，係啦。嗱，你書入邊寫嗰啲咧，就等買你本書先睇啦。好，咁有啲咧未喺書裏邊嗰啲可以講俾我哋聽下啦。OK。好啊。咁我都做過唔少嘅靈異節目嘅主持啦，即係。電台又有啦，跟住有啲網台嘅節目都有做啦。咁幾年前咧，我就做過一個可能10零集嘅，即係一 set 嘅網台嘅靈異節目嘅。咁嗰陣都一個系列嚟，係啦，一個系列嚟嘅啫，就一季咁樣就完㗎啦。咁嗰時我就有個 partner 啦，一齊做就係SEN啊樂隊嘅主音黃和興。阿興係啦，反而我識喎，係啦，我識喎，阿興係我年代嘅喎，係啦，一齊做 partner 嘅，做呢個主持嘅，咁都幾好玩嘅節目。咁但係咧嗰陣時，我哋臨開呢個節目咧，就要拍一段宣傳片㗎嘛。咁一路約喎，本身定咗啲時間咧，不停改，因為就呢個唔得，因為就係嗰個病就一路改，就改到後尾咧，要喺農曆7月拍呢條宣傳片，但係我哋要扮紙紮公仔。咁我扮紙紮公仔係啦，咁我就本身一路已經得啦，咁瘦佢係啊，佢咁瘦佢似啊，但我就唔似咯。即係咪讚嚟啊？佢咁似紙紮公仔，都幾似喎，其實係佢真係似㗎，佢扮出嚟真係有啲似嘅。因為我嗰陣時其實都心裏面有少少焦急，我其實就唔想喺農曆7月拍呢啲嘢嘅，我自己真係唔想，仲要扮鬼扮馬咁樣，我就希望可以喺之前約到啦。但係實在佢哋係真係約極都約唔到，咁就啱踏入7月嘅時候就去做呢一個拍攝。咁嗰日就你知扮嗰啲紙紮公仔又要着晒嗰啲咁樣嘅衫啦，係咪？咁我之前亦都即係特登去國貨公司買咗條裙，同埋買咗對嗰啲咁嘅繡花鞋，古靈精怪咁，大家都係要着嗰啲嘢啦。咁我哋就喺個後樓梯嗰度就化嗰個紙紮公仔妝。咁就因為阿興都見到啊嘛。咁啊嗰陣時其實我哋兩個都
我都唔記得咗係見到，因為我哋後樓梯，我唔記得咗見到樓上定樓下有啦，我已經忘記咗啦。但係嗰陣時因為我老公陪住我一齊拍，咁我哋已經係兩個一齊話佢哋，你唔好企喺度，你翻上嚟，跟住大家打眼色，眼尾睄到啦。其實我哋兩個都知㗎啦，即刻咁就已經覺得唉唔舒服嘅。其實我嗰日已經咁，我哋喺嗰個工廈嗰度拍嘅，咁已經係收晒啦，因為夜晚啊嘛，冇人噶嘛，凌晨嚟噶嘛，不過凌晨時分扮到咁，跟住7月，跟住又亦都冇拜任何嘢啦。咁然後哇！你哋冇拜任何嘢去拍啊？拍嘢仲要扮呢啲又唔拜，因為唔係我哋話事，仲要工好廈喎。嘢喎！因為唔係我哋話事噶嘛。你知唔知而家工廈先最多？我都相信係啦。同埋我先講咗先，因為好多人問嘅。你知我拍咗呢啲靈異嘅節目20幾30年啦，我咁大膽咁唔驚佢哋，我可以同佢哋溝通啊！我都會去到先點咗一紮大嘅香，因為佢哋知嘅，即係因為佢哋就同我去先點咗一紮好大嘅香，周圍會講就係唔好意思咁多位做嘢啫。如果打攪到係啦，如果打攪到你哋咧，就怪我啦，唔好怪我啲同事，因為我好驚嗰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個個有事㗎，係就怪我啦，因為係啦，真嘅，你怪我啦，我會帶埋啲噴霧去㗎啦。係啦，即係我都會同佢哋講㗎，同埋啲之前有個女主持驚得滯啊嘛，拍完之後佢話，即係我話冇事，但係我都仲幫你封埋個身先，等你翻到屋企可以即係冇晒所有嘢啦咁，好啦。所以頭先我就真係你一講嗰時咧，我拍呢啲，你哋跟住一個冇拜咧，因為我哋唔知㗎嘛，嘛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唔係製作組啊嘛，我哋只係負責個人去，呢啲嘢應該係有其他人安排啦，咁但係冇人安排啦，跟住仲要有2個小朋友喺度拍，我好細個嘅啫喎，我都擔心佢哋啦，咁就總之就成個過程都係喺度，我哋就喺個工廈裡面啦，喺條巷就一格一格咁褪出嚟，就好似隻鬼一格一格褪出嚟，然後走去鏡頭前面咁樣啦，咁就已經係周身唔舒服，好想快啲走㗎啦，即係已經覺得有頭暈啊，又剩啦。咁跟住翻到屋企之後啦，翻到屋企之後咧就沖涼啦，沖完涼之後吹頭，跟住我開咗個風筒一陣，突然間我喺呢邊吹嘅時候，就聽到個耳邊好似喺個風筒度傳入嚟一個女人嘅尖叫聲。咁我就已經係心諗煩啦，好驚啊咁樣啦。咁啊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因為我久唔久都會有呢啲嘢噶嘛。咁我當時都冇覺得話一定關呢件事嘅，少少覺得啦，唔肯定啦。咁啊跟住我就已經唔吹頭啦，決定，因為一開就聽到，一開就聽到。咁我就走出廳度睇電視啊咁樣。咁啊睇電視，我係有把吊扇嘅風扇。咁就你要攞個遙控先可以開到啦。咁我個總掣開咗嘅，你要開個總掣，跟住撳個遙控先開到咁嘅風扇。咁當時咧，我人就喺度睇電視啦，個遙控咧就喺前面個電視櫃上面嗰個遙控架嗰度。突然間，我聽到風扇噗噗噗開始開少少喐，然後突然間啪啪啪咁樣。咁我係完全唔會掂到個 remote 啦。我有貓，但我所有貓都瞓晒覺啦，根本就冇人可以撳到嗰個嘢。咁我就好驚，但係我都即刻走去熄咗個總掣，係啦，即刻 stop 咗呢樣嘢。咁我就覺得我唔好再喺個廳度啦，起碼我老公喺房瞓咗，我必須入去揾佢先啦，咁樣咪入去揾佢啦。咁啊跟住入咗去一陣，我仲未熄嗰盞床邊嗰盞燈仔嘅，即係我其實仲未瞓啦。咁喺我啱啱想熄嗰盞燈嘅時候，我發現我喐唔到。咁因為我呢啲體質其實我都有試過嘅，細個嗰陣時都有試過，所以我已經係有少少，我唔會好似以前咁驚嘅。我喐唔到我就唔理佢咯，因為而家喐唔到我唔會掙扎嘅，係啦，我就唔理佢，因為其實我都好眼瞓啦，因為好夜噶啦。咁我心諗照瞓咯，係咯，唔理佢咯，當冇事啦咁樣。但係其實我已經好耐冇試過噶啦，當時好耐都冇試過呢啲嘢噶。咁啊跟住又發夢咯喎，係啦，一瞓着咗就發夢。咁啊發夢咩咧？發夢係一個好舊嘅地方，係一個好似好耐以前香港嗰啲仲未係電氣化火車嘅火車，明係啦，再之前綠皮火車啦，嗰啲嗰啲火車，但係嗰個場景咧係你可以話黑白啦，黃黃地咁樣，即係你見得唔係好清楚嘅，啱啊，好似直頭我想話俾你聽。
你唔係見鬼啊！你而家我話俾你聽，你發生咩事？OK，你一路講呢啲場景，我已經知你發生咩事。OK， 喺個咁嘅火車嘅地方，火車站咁樣啦，第一個總站咁樣。突然間見到一堆人喺前面，越嚟越近。當佢哋走到埋嚟嘅時候，我就見到嗰班人全部都着住我嗰日拍嘅嗰條裙，同埋嗰對鞋。咁你咪個場景咪好黑白咁樣嘅，但係零零舍舍佢哋着住嗰啲嘢係有色嘅，睇到，即係有一個輕微嘅顏色。咁因為我嗰啲着嗰啲嘢主要都係紅同黑啊嘛。咁但係佢哋着住嗰套嘢咧係反轉咗嘅，紅同黑，即係全部調轉晒嘅。明哇！嚇到我真係好驚，嚇到我要死啦！跟住我第二日起身就立即掉晒嗰啲我着過嗰啲嘢啦，即係費事再留喺屋企啦。咁我後來就即係揾人去處理咗呢啲事啦。咁後來係冇事嘅，但係都即係搞咗一輪啦，咁樣係啦。咁係咯，呢一個我好深刻嘅。你想唔想知道發生咩事啊？梗係想啦。OK 嗱，因為我拍咗好耐呢啲啦，我亦都聽咗呢啲好多呢啲故事啦。咁嗱，我唔知道阿羅永開牌同我聽完你嘅故事係有另一個感覺嘅。OK，第一，你嗰時係農曆7月。係。OK，有一樣嘢咧，因為我拍得太多呢啲啦，真係撞鬼。同埋你個親人翻嚟係兩件事嚟㗎。嗱，當然你個親人翻嚟佢都係鬼啦。OK，但係我哋就講係親人嗰啲，我哋叫做祖先嘅。我哋就唔用鬼去形容親人嘅。OK，咁而嗰啲出邊嗰啲咧就叫遊魂野鬼，就同我哋冇拉冇楞嘅。反而你嗰日嗰個咧係你個祖先嚟㗎。OK，啱啱啊？嗱，我先講咗先。第一，農曆7月。第二，你拍嘢嗰時咧，其實咧，佢以為啊嚇，佢以為你知道佢係著嗰啲即係嗰個年代嗰啲衫，佢就哎呀，即係我唔知係你阿嫲太嫲，即係呢個孫女，哎呀記得我哋喎咁，著翻我哋嗰啲衫喎。所以嗱，撞鬼。同埋祖先翻嚟咧，其實頭先有個 key point 咧，我就點解我知道嗰個唔係咁佢都係鬼，但係佢係你祖先嚟嘅，就係你講啦。啊，我想去用遙控開嗰個風扇，鬼係唔知你嘅思想嘅，但係如果佢係你祖先咧，佢知嘅。咁佢幫你開就想話俾你聽，我喺度啊，阿孫，我其實我揾你啊。其實佢想揾你啊，但係你又冇睬佢喎，你又以為佢係鬼喎，但係其實係佢係你屋企人啦。OK，咁啊，我都幫你開埋嗰個風扇，你都唔知我翻咗嚟，咁咪唯有瞓覺，咪話俾你聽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嗰個年代啊，嗰啲綠皮車咧，我喺嗰個年代度乜嘢啊？我係你邊個啊？係啊，我就係着住嗰啲衫噶啦。我係你邊個啊？你快啲睇下啲相簿啦！我就係你邊個。佢係引領你去揾嗰樣嘢，揾佢，揾翻佢啊！其實係你個祖先嚟嘅。咁但係當然，咁你個祖先都係鬼嘅。但係就祖先就唔使太驚，就唔使驚咯，就唔使太驚啦。可能佢有啲嘢想拜託你。咁嗱，拜託你咩咧？我唔知，但係我應該係冇分解，即係錯嘛，係咪啱唔啱啊？嗱，首先咧睇翻啦，祖先咧就一男一女嘅。咁等到農作物收成啦，擺個明就係放假落嚟，即係諗住你哋都會有嘢製造。農曆7月啊嘛，農曆7月啊，係。咁成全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喺你工廠，但係點解要喺呢個工廠大廈之後先至佢嚟咧？嗰個工廠大廈裏邊唔知係咪有人放咗骨灰啊？即係嗰個工廠大廈應該係有啲迷你倉或者人哋有人做啲嘢。總之咧，嗰度都有人放屋企人啲骨灰㗎啦。咁所以祖先咧就變咗可能，我有陣時候覺得有啲嘢嘅係佢有啲嘢係會相吸㗎。你喺嗰個地方，人哋都有放啲祖先收埋啲骨灰啊或者啲嘢喺度。咁所以你喺嗰個地方自然佢哋嚟揾你都會遇到你。咁啊。係。但係見唔見到佢祖先翻嚟揾佢做咩啊？冇啊，翻嚟放假咯，農作物收成，我諗要翻嚟嘆啊嘛，你有冇嘢擺我？但係有成傳嗰樣嘢嘛，係佢屋企人嚟㗎嘛。係啊，應該成傳其實應該係之後有啲福氣嘅嘢嘅，有啲好事發生嘅喺之後。
係啦，咁但係就要問翻海晴先至知啦。OK， 我而家幫你拆解咗啦。係。你係撞鬼。係。但係嗰啲鬼係你屋企人嚟嘅。係。OK，咁如果係屋企人就唔使太驚啦。OK，係啦。OK，咁但係你會出去做嘢㗎嘛？會啊。係嘛？你會唔會去潔淨下自己先㗎？會嘅。你用咩方法㗎？都有唔同嘅方法，有人幫咯，係啦。係嘛？因為點解咧？每次係咪有嘢俾我噴啊？唔係啊，有每次上嚟嘅嘉賓咧，上嚟嘉賓咧，我都會送一套嘢俾佢嘅。OK，係啦。OK，唔係大嘅事先，唔係啊。另外嗰盒咧，佢嘅禮物咧，好啊，攞嚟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嗰個頭先講啦。全係100%係草本嚟嘅，係 herbs 嚟嘅。咁點樣咧？就噴一個頂，OK，量下膊，咁就得噶啦。好，咁你就會有個保護罩啦。好，你就已經有個保護罩啦。OK，咁但係咧，你會有一個禮物嘅。嗱，呢個禮物咧，反而係我哋兩個送俾你嘅。多謝。咁咧就你譬如去做嘢啊，或者咩咁咧，就你覺得嗰日想運氣好啲啦，又或者覺得你想達成到呢件事啦，咁你就攞佢嚟朝頭早洗下對手先，一定要洗下手先。係。跟住攞嗰啲泡咧洗一塊面。好，咁咧你就會樣樣都順利㗎。OK，多謝。好啦，咁啊今晚咧多謝曬海晴啦。OK，多啲上嚟同我哋傾鬼故啦。係啊，因為你慢慢第一次識村長咧，村長好中意聽完之後咧，唔係咁樣嘅，咁樣，你去做呢啲啦，咁就會樣樣都好㗎啦。好，成你貴言。好。OK，今晚多謝曬啦，咁亦都多謝咧我哋所有透過 YouTube 頻道啦、抖音啦、B 站啦、即係微博啦、即係小紅書啦，所有睇緊。因為除咗你而家咧睇緊呢個即係YouTube 嘅頻道之外咧，其實同步咧頭先我剛才講咧內地嗰啲全部都睇緊㗎啦。咁啊今晚咧多謝曬海晴，多謝所有睇緊我哋直播，亦都多謝所有重溫嘅朋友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嗱最近好多人都講啦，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啦，咁啊我開咗另一條 channel 啦，亦都非常之成功啦。1個月係嘛？1個月。已經有15,000個訂閱啦，係啦，咁啊嗰個咧就係叫做亞洲鬼王講靈異，咁而裏邊咧我專登設計嘅，我設計咗一個咧好想同大家做功德嘅功德輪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咁而你哋每一次睇完一條片，嗱一定要睇完條片先得㗎，係因為我裏邊設計咗嘅。睇完嗰條片之後咧，呢個而家見到嘅功德輪咧自己就會轉啦。咁自己就會轉咗之後咧，就會回向俾你哋所有你屋企人、你嘅朋友同埋你嘅冤親債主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訂閱嗰個嘅 QR code 啦。OK， 多謝大家支持，今日多謝曬海晴，多謝大家，約定大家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